呢個咧政府嗰個街道龍興里啊村。呢個係咪魚塘嚟嘅咧？啊，下面仲有一睇。呢度咧就係東嚟嘅，紫氣東嚟。呢住緊山嘅。哦，呢啲係嗰啲咩話？嗰啲叫做。第一浸嗰啲啊，貨啊，秧啊係秧，呢叫秧。哦，原來係咁啫。係啦，以前就係咁嘅。而家咧就所以放飛鏢就咁啦。買一錢起就得啦，佢直情擺石屎地啫，係咯，佢裏邊一個兜嚟嘅，一個凹位，呢個封嘅祠堂，係咯，呢個封個祠堂。一樖一樖變嘅喎。